喂，早晨，係點稱呼咧？叫我呢個毒撚啊！哦，點咧？毒撚就係咁嘅。咁我咧呢個月咧就喺 App 度識咗條女咁樣啦。咁然之後啦，就都出咗5-6次街咁樣啦，就開始真係覺得可以發展下喎咁樣啦。咁我諗住話去馬㗎啦，去啦。上個禮拜咧，佢又同我講話，佢6月頭會飛呢個澳洲飛2個月。我大概知咩料㗎？佢之前同我講話，佢個 ex 咧就喺澳洲嘅，因為 long D 嘅問題咧就散咗。咁我問佢話：咁你過澳洲係咪諗住話揾翻我 ex 啊？咁然之後啦，佢就話：係啊，諗住咯。嗰晚同佢出街都同佢傾咗好耐嘅。我同佢講話咩？咁其實你飛咗過去陪佢2個月咁樣，但係你都係解決唔到個問題喎咁樣。但係佢都係覺得佢要飛過去咁樣咯。For what 咧？其實飛過去揾佢2個月嗰個原因散咗㗎啦嘛。係啊，啱啊。散咗飛過去似係痕咯。係啩？拗痕咯，咪屌你咪飛過去拗痕做咩啊？咪散咗咯喎！唔係佢係話純粹係真係因為 long D 嗰個問題，所以先散嘅咁樣。大部分你諗過嘅原因，我都有同佢講過啦。咁然之後佢都叫做默認咁樣咯。你係咪好 care 啊？好介意佢飛過去呢單嘢啊？都係啊，唔係都係啊。咁咪係咯，係嘅時候，咁佢堅持要去，咁咪收隊咯。唉，咁我唔係純粹係依家真係。我唔知呢2個月我應該用一個咩心態去？唔係啊，佢飛嗰下就完㗎啦。唔係啊，係佢依家一直都有同我 keep contact 啊，嗰啲覆嗰啲 IG。佢而家喺澳洲啊？得好快。係啊。咁有冇 update 你喺嗰邊做緊乜嘢啊？前2日先飛過去嘅，咁佢都有 send 嗰啲相啊咁樣嗰啲俾我咯。佢話佢唔係淨係去揾佢個 ex 嘅咁樣。唔係你覺得佢會唔會影佢條仔俾你啊？唔係，佢話順便揾下其他 friend。咁但係，我唔知啊！我純粹真係想打上嚟神啊，覺得一啲開心啊。好老實講，佢飛咗去嘅呢2個月，你自己腦入面幻想嘅畫面都唔會消失。係冇錯。咪就係咯，所以呢段關係由一開始佢飛出去嗰下，你好抗拒，照飛嗰下，你同佢嘅關係已經係有個裂痕喺度㗎啦。而呢個裂痕係永遠唔會知道嗰2個月嘅真相係乜嘢㗎嘛。我係唔知我應唔應該喺佢翻嚟之後，我繼唔繼續即係同佢 keep contact 啊咁。咪講真啦，而家 keep 到戇鳩啦。咪你而家你仲傾乜撚嘢啊？問題咪即係唔係寫得咁樣咯。嗰啲咩啊？難捨難離啊？都係嘅。冇計㗎喎，你而家睇下自己，即係又要一路痛苦，一路就喺入面。師兄應該係話我唔知我應唔應該同佢講話我其實想點咯咁樣嗰啲咯。你講咗你想點㗎？即係我冇同佢講我對佢嘅態度係點樣咯。嚇！即係我用一個好理性嘅角度同佢講話咩？佢去揾翻佢個 ex 咁樣啦。一個好嘅結果係點啊？一個壞嘅結果係點啊？都我問佢話咩？咁你有冇諗過個問題都係冇解決到，最後都係咁。但係佢都係咁樣咯。你而家同佢係咩關係、咩身份同佢講啊？你而家？唔係，我覺得我用一個 friend 嘅身份嚟咁樣同佢講。唉，我都唔知自己想點其實而家。你一個 friend 嘅身份啫嘛。係啊。咁人哋當你係普通朋友，佢做咩你都唔關事啊。我係唔知我應唔應該俾佢知我係對佢有意思咁樣咯。你自己咧，你想唔想俾佢知啊？我會覺得去到呢個地步，其實俾佢知就算收咗皮都冇乜所謂嘅。咁但係我就係跨唔出呢一步啊。而家你咁樣講完咧，所有嘢好似都係你自己腦入面一啲幻想世界啫喎，諗咗好多嘢喎，好似就係好撚掙扎咯呢幾日。規劃咗好多嘢，有少少自嗨啊！唔係自嗨。我已經一定係一早就已經打定呢個最壞嘅打算。打咗啲乜嘢最壞打算啊？知道準備收皮㗎啦。咁但係我唔知我應唔應該俾佢知我係點諗啊？準備收皮未開始喎。已經收咗皮㗎啦。點樣已經收咗皮？即係我覺得我同佢應該都唔會有結果㗎啦。咁但係我會想俾佢知我到底我對佢係點樣咯。咁你咪俾佢知咯。就係跨唔出呢一步。你諗下先，你而家有啲乜嘢係仲可以失去嘅？我都冇得到過任何嘢，可以失去。Yes，本來你就乜都冇嘅，講咗有機會有少少得着，但係你一定冇損失。猶豫緊啲乜嘢 ？What are you waiting for？唔係呢個就係我只係獨撚嘅原因咯。咁你係咪就係咁樣？每一段關係就係咁樣無疾而終啊？咁你獨撚 forever？你始終要有一次踏出第一步，你之後你先會成長噶。你咪講完之後冇意思嘅，OK，或者係當你 friend next。
自己嘅感受，自己最真實嘅想法，佢接唔接受佢嘅問題，你嘅感受你表達到出嚟，就係你可以做嘅嘢。好，係嘛？係咪每一個喺 App 度識咗嘅人覺得有 feel， 就最後收埋咗喺心底入面，然後無疾而終，每一次都係咁。咁跟住呢，你愛你要講啊嘛，你唔講我點知你愛啊？係。咁講啊 ，nothing to lose 嘅人係最撚屈機嘅。唔係，我都係需要做少少心理嘅建設。點樣標？點樣可以 build up 到？有冇 plan？就係冇啊！無 plan 勝有 plan， 直接講。你好撚屈機喎！點解 ？Why？點解乜撚嘢都要有 plan？唔使有 plan。點解下下都要所有嘢都要準備好晒嘅？每一步要有晒劇本，要做啲乜嘢，要講啲乜嘢？唔使噶。愛情係乜嘢啊？係一個好虛嘅嘢嚟噶嘛？點解要咁撚多 plan？唔使。No， 冇 plan 係好事嚟噶。大概知道點做啦。愛係點樣得嚟㗎？愛係每一次出街，每一次見面，慢慢一啲好細微嘅行為，慢慢 build up 出嚟㗎嘛。可能佢一個眼神，佢一個動作，佢嘅一句説話，慢慢從一啲相互嘅溝通，一啲動作 build up 出嚟，呢啲嘢砌埋一齊就係咩？就係我愛你咯，我中意你咯，就係咁。唔使 plan，let's go。今次嘅經歷咧，我都有少少反思咧，係咧，即係好似上一位師兄咁咧，唔係講緊個 JF 唔同啦，係我對其他異性咧喺一開頭識嘅時候咧，我唔知係咪我嘅相處模式咧，都會令到佢哋好自然咁當咗係一個 friend 咁樣咯，即係我無時無刻都好似喺度派緊交啊。仆街，我懷疑溝唔到都入 JFT 數，被 friend 送又入 JFT 數，唔係啊。而家係咪全部嘢都係 JFT 係包晒所有奇難雜症，溝唔到女，唔長高，屙唔到尿，腎結石。即係我一問過好多人咧，都會覺得話同我一齊相處咁樣咧，會好不自覺咁樣好快就 friend 鬆咗。我唔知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咯。等陣先，好不自覺，好快咁樣 friend 鬆咗，係咪一件壞事？我覺得係嘅，唔係即係如果我係對嗰個女仔開始有意思，但係佢就已經 friend 鬆咗咁樣咯。好老實講，好似1個月左右就已經會 friend 鬆咗咁樣咯。假設以大前提為條女點都唔中意你㗎啦 ，friend 鬆咗，你用咗 JFT， 所以 friend 鬆咗，你冇用 ，friend 都冇得做，會唔會舒服啲？大家試下咁樣諗得唔得？唔好話因為 JFT friend 鬆咗 ，JFT 令到你有得 friend 鬆得唔得？係咯，就係咁咯。大前提係咪一定受溝先？你哋個個都係以一定受溝為大前提，因為我咁樣講，所以 friend 鬆咗。你講撚咗先有得 friend 鬆咋，唔講 friend 都冇得做啊！仆街！唔係啊，咁呢啲我會 feel 到噶嘛。我冇辦法相信。唔係啊，其實我成件事唔係針對緊呢個 JFT，我係覺得我自己個人對於異性嗰個相處咧，開始有啲問題啊！嗰個相處模式就係好容易令人覺得好好朋友。係咯。OK， 有冇方法令到人哋覺得我唔係 only friend，be a couple？可唔可以再 flirty 啲？得唔得？做唔到啊！你做唔識做啊？關我咩事啊？唔係啊，我就係純粹想問下，到底有冇咩方法可以改變？即係對於一個啱啱識嘅女仔咁樣，屌我真係唔撚識講啊！仆街！師兄，試下。再曖昧啲 ，flirty 啲。今日好靚喎！你有冇講過啊？有冇一啲 signal 射過出去啊？冇啊！冇啊嘛！冇啊！係冇啊嘛 ！JFT 有冇教你講唔出呢啲説話？係叫你勇敢啲表達啊嘛 ！Try your best。明白。flirty 啲咯，説話又好，身體好輕微嘅接觸又好，你唔發射呢啲信號出去，人哋點知你溝緊我啊？係要啊，即係唔能夠好似真係有一個好 safety 嘅距離嚟講，可能對你自己好舒服，有一個好安全嘅距離，我淨係做翻我獨撚要做嘅嘢得啦。唔係㗎，你嗰個安全嘅距離呢，係令到你自己同佢變成朋友啊！嗰個安全距離就係朋友嘅距離啊！大概知啦，勇敢啲，有啲嘢真係冇辦法噶，毒撚我都明白係講唔出口嘅，有陣時就係，但係冇辦法。你想溝女，再唔係冇辦法噶啦，你等女溝啦。如果你真係要咁 safety 嘅話，冇啊，係冇呢個可能啊。Yes， 你就説出個重點來，冇女願意走入去你個 safety zone，咁唯有你自己走出去咯。你唔走出去，亦都冇女走入嚟。
forever friend。明白。就係咁樣。就咁啦。表現多啲自己。好 ，thank you。拜拜。拜拜。我冇辦法相信，你有陣時中意對佢有好感，全部收埋。Who knows？加油！